dancing round the big oak tree, laughing, singing, full of glee. LBB TV， 我哋出去玩啦！今日我哋搭港鐵去一個超級好玩嘅地方——佐敦谷公園。LBB， 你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啦 ，Let's go！ 今日我哋會喺彩虹站出發，一落到彩虹站 ，LBB 又忍唔住要同港鐵站名打卡啦。一上到嚟彩虹站大堂 ，LBB 即刻俾3個好得意嘅藝術品擺設吸引住，佢好好奇咁喺度觀賞喎。你哋係咪男仔嚟㗎？唔知喎，又好似係男仔，又好似係女仔咁嘅。小朋友，你哋又覺得佢哋似男仔定女仔呢？唔好玩啦，我哋要去佐敦谷㗎 ，Go！LBB 心情好似好緊張咁喎，巴士嚟咯！係咪要坐好耐㗎？見佢咁悶，等我幫下佢先，快啲！話咁快就到咗目的地啦！我哋依家行過去公園嗰邊啦。小朋友，我哋一齊嚟睇一個地圖，睇下公園有啲咩玩先。有遙控模型賽車場啦，有迷宮花園啦，有自然保育園地啦，有兒童遊樂場啦。你哋又想去邊個地方玩先呢？好，入去咯！LBB 就好想玩個兒童遊樂場啦，小朋友，你哋不如一齊幫手揾下，見唔見兒童遊樂場喺邊啊？兒童遊樂場同模型賽車場都係喺呢邊嘅喎，行過去睇下先。哇！遙控賽車好刺激啊 ！LBB 都好想玩，仲話下次要帶埋架車過嚟同 Aaron 哥哥一齊玩喎。嘿，我哋到咗兒童遊樂場啦！咦 ？LBB 走咗去邊啊？小朋友，你哋見唔見到 LBB 啊？原來佢喺度啊！
嘿，佢玩到好興奮，唱起歌嚟添。哎呀，你睇我姐姐話食3碗飯，你食唔食到3碗飯？食唔到啊！咁又要加油啦！爬山車做咩啊？爬上去啊！慢慢慢慢一步一步爬啦，爸爸喺後邊睇住你喎。係啦，慢慢嚟喎。耶！呢度又可以擒上去嘅喎，嗰度好玩喎。你開唔開心啊？擒到上嚟咁高，射落去。落咗嚟啦！係咪好攰啊？嚇？唔攰啊？補抗力補唔補到力啊？補到。
似真係好似好渴喎。係啊，咁叫媽咪抹乾淨俾你坐咯。唔知LBB 喺度揾緊咩呢？係咪揾緊蚯蚓啊？定係揾緊蜜蜂呢？又俾你揾到個公園啊！係咪？佢話好想揾個迷宮花園喎，你哋又想唔想過嚟挑戰下個迷宮花園呢？俾佢揾到個迷宮花園啊！佢好似好興奮喎。點解啊？上面嗰度好似有間屋喎。LBB 喺度走嚟走去，佢走唔走到出去㗎？行錯咗路啊！有人，我哋一齊嚟幫 LBB 揾路啦！轉左定轉右啊？揾到出路㗎你？揾到上去㗎？嗰邊好似有喎，嗰邊啊？唔係啊，呢邊啊，爸爸呢邊啊？嗱，嗰度好似有條路行過去隔離喎。係啊，呢邊可能行到上去㗎喎。係啊，嗱，嗰度啊，嗱呢度，嗰度啊。聽講成功挑戰呢個迷宮花園，出到去之後，隔籬就有個神秘嘅花園咯喎。唔通呢個就係傳說中嘅神秘的花園？
佢啲凳好靚喎，全部都係蝴蝶形狀㗎喎。第日先再嚟啦，好唔好？Ellie BB 玩到唔捨得走喎，睇嚟佢好鍾意呢個公園喎。小朋友，你哋鍾唔鍾意呢個公園啊？你覺得呢個公園靚唔靚呢？一齊贏。咁樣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鍾意我哋嘅分享，就立即訂閱我哋嘅頻道啦。拜拜。